Hi guys, today I'm gonna play 99 Nights in the Forest. It's my first time. It's not my first time though, but it's okay. I'm just trying to make some videos for me to get views. So, oh my god. Oh my god. It's, oh crap. I need some cans.拜拜。件衫好靚喎，大咁細件嘅？咩細件啊？細件咯呢件衫。我包都係呢個 size 喎。快！是咯。係咩？擺咩會上邊會壞？咩擺上邊會壞啊？雞咯。哦。你唔食啊？唔使。啊，好，出去。
乖啦。我都冇洗碗。哥哥話你洗碗喎。你冇洗碗？哥哥話。你哥哥講嘅喎。哥哥講嘅喎。飲嗰陣有冇洗啊？冇洗喎。咁啊哥哥。我冇洗啊！哦，咁唔乖啦。你咁啊唔乖。咁啊唔乖啦。但我冇拍到。啊，過嚟攞下先。攞爸爸。應該執嗰隻碗唔係你執嘅，唔係你執㗎。係咪你執㗎？係我執㗎。係啊，快啦。 OK 啦。咁啊哥哥洗嘅。OK 啦。啊，你執碗哥哥洗碗。 OK 啦。誒，過嚟。哦。係啦。係都冇攬哦，佢我。幫手執碗，哥哥洗碗。幫手執碗，哥哥洗。唔使洗。係咪？哦。哦，佢幫手執碗，哥哥幫手洗碗。我翻嚟我就快啲嗰啲碗已經洗好㗎啦。我以為臭豬洗。啊！媽媽以為咁乖，臭豬洗碗。唔係咯，以為你洗添。啊！原來哥哥洗嘅，哥哥話阿臭 B 洗嘅。哦，即係哥哥為你好，係咪？哥哥洗。吹住你㗎咯我以為哥哥話臭 B 洗啊嘛，呢件衫係你老豆㗎。喎。係咯，咁細件嘅。咁咪咁細件咯。你上面冇衫着啦咩？上面着啲嘢。你冇衫啦咩？啊？你冇衫着咩？着咗嘢嗰件嘅？啊？洗咗啊！我你媽媽未洗過，啊，未洗衫。未洗衫啊！我阿佢翻去瞓覺。我哋翻去瞓覺啦。咩啊？係。咩事啊？你未瞓啊？唔係。咁咪攤喺度喎。媽沖涼啊！咪走咯。媽沖涼啊！媽聽日翻工啊！因為中秋仲今日中秋，今日係正日，今日15，8月15，聽日16，係啊。媽咪12月返。聽日紅嘅，媽咪開檔啊。啊，嗰度唔關我事。你唔使翻住。我唔使翻住。好啦。嚟啦。係咯 ，OK 啦。媽咪聽日係咪半日？你問媽咪啦，爸爸都唔知，爸爸唔想嚟。唔想嚟咯。但係你話有時我唔關我事啦，而家遲啲好難講，遲啲我唔知，遲啲可能我俾人刮咗翻去，係。但係呢個月唔會，呢個月唔會，爸爸出邊睇工，爸爸9號睇工，爸爸9號睇工，朝早，爸爸翻6點，係啊，爸爸依一早起身，係啊，爸爸做翻個老本行啊，嗯，唔係翻做個老闆。做啊，都唔係轉行做工程。啊？可能11月就係，係 ，OK，即係爸爸咁同你講住先。你要搭620啊冇爸爸搭4條。 ？620。唔到啊，行好遠。 620。 620唔到屯門，去青衣就係。我唔係啊，我9號唔係，翻6點唔係，翻6點我搭 N269去荔景轉。啊？真唔係話？
冇辦法㗎。哇，係咁㗎啦，冇辦法㗎，翻工係咪？有時冇辦法㗎，翻工係咪？做豬嚟。有啲嘢要整得咁鬼麻煩。咁住個地方唔同啊嘛，係咪？冇辦法㗎。咁人哋揾我唔都唔去咩？係咪？咁我有時間，咁我唔都唔去啊。應該人哋話哦我哋人哋唔會話我㗎。應該話我去睇工唔會俾人講㗎，傻我啲。哋已經請咗一個人啦。唔會㗎，睇工我唔會㗎，傻啲嚟嘅。知唔知啊？唔會㗎。咁你嗰時想轉嗰啲工咯，都話人哋揾咗又唔同啊嘛。呢個唔使你煩，爸爸去煩好冇？我覺得你嘅心情好煩。唔使煩嘅，呢啲嘢。咁老師又煩，跟住又遠又煩，唔係好方便咯。需要睇咩地點咯？咁我幫佢剃開嘅有冇所謂啦，係咪先？一日半日係咪？你嚟請轉 N 車，轉另外一架 N 車去。係啊，好麻煩㗎，翻6點。6點唔係就 N 車完咗啦咩？未㗎。我7點之後。係啊。 7點之後。好得意。哎呀！唔好講普通話。起晒你度嘛啲肉？得個骨啊呢度。啲肉起晒你度啊！呢度得個骨咋，呢度得個骨咋，冇眼。哇！睇翻你之前嗰啲相真係好得意，即係而家都好得意。我冇掹你頭髮啦。唔好你個頭呀！佢細個嗰陣時好得意真係好得意。哇！好重啊！你隻腳，好重啊！你個嘢係。哇！我瞓覺陪你同你瞓覺嘅時候，你懟過嚟，好重啊！真係。我幫佢試嗰個面。腳都痹啊！真係。佢塊面咧，邊個型個面型咧，同細個嗰陣一樣嘅喎，冇變過喎。係啊，大咗好多。一隻頭豬大之外，塊面型係一樣。喂，你咁黐我嘅咩？其實你點解咁黐我㗎？多咗。嚇？你知啊？唔知啊？你知啊？